嗱，呢度60萬。你咁係咩意思啊？當初開公司嘅時候，你出咗30萬，呢度60萬，連本帶利俾返你咯。喂，彭企，當初開公司嘅時候講好咗，我嚟投資，你嚟出資源。依家咁樣，即係算係點啊？你真傻定係假傻啊？我而家唔需要你啦，我自己做啊！呵，當初你冇錢投資公司嘅時候，就識得揾我。依家公司做起咗，賺到錢啦，你就一腳踢我走？你咁即係過橋抽板啫。喂，出嚟做生意講感情啊？我而家又有錢又有資源，我仲要你嚟做咩啊？你好嘢，彭企，當我盲咗。從今日開始，我哋因電而絕。亂咩係啊？佢呢啲人啊，正白眼落嚟嘅。公司做好咗，一腳飛開我。我當初啊，真係盲咗眼先同佢合作㗎咋。吓？有咩可能啊？聽講佢公司出咗事喎，車同樓都賣咗，而家出邊仲爭好多錢啊！公司都準備破產啦。輝啊，我仲有啲事，走先啦。嗱，得閒先請你食飯啦。好啊。